高 V 啊，你睇下個地下幾靚，個木板，埲牆油得好好啊！咁啊，俾你睇下窗口就冇轉到嘅，不過咧就 at least 咧油咗牆油，咁整得靚唔靚嚇？希望爸爸咧個門口睇下個門架整得嗰個 mold 整得幾好啊！個底。唔知睇唔睇到啦？而家咧就去廁所嗰度，呢個 video 啦就俾你睇清楚啦，屋企係點樣啦。而家就咧，我特登叫佢留個窿嘅，呢個窿咧就整靚佢，就成日都索水啦，將個窿，個埲牆新嘅，又油過，做得好好，啲嘢都同我睇翻好。啲 tile 外面咁出邊呢一度咧就係舊嘅，以前嘅，因為而家冇整到咁靚嘅料啊。咁呢啲咧重新再粉再抿過咧，再油好佢嘅，整靚咗嘅。個門咧係新嘅，個 shower 個門。咁呢個 shower 咧個 tile 入邊就全部新嘅啦。師傅咧做得好仔細，睇到啲工咧就好細嘅。個 tile all the way up to the ceiling， ceiling 就冇嘅，鋪新個板油翻好佢。而家就冇 mold 冇任何嘢同我整靚咗，特別買翻啲同差唔多嘅 part 同我配翻。呢個爸爸話要用咁矮喎，hold 住隻手啦。個地板就係個 tile 幾靚，就2日後先用得。慢慢先同佢整乾淨啦。呢啲門口跨出嚟㗎，咁樣幾靚啊！希望爸爸唔好亂咁用啦。嗰個老鼠窿就係嗰個 pipe 喺下低流水出嚟啊。我揾個毛巾剪一剪佢，日日會換毛巾，就係咁樣啦。日日一個大毛巾，呢啲全部油新嘅，油過晒㗎。如果媽媽喺度，佢好開心啊，整乾淨咗啊！嘿嘿，呢度咧就係咁樣啦。媽咪啲嘢就會清出嚟，剩都係爸爸啲嘢，係咁多。好啦，唔講啦。